喺你成名嘅路上咧，如果你冇一個連登 post 係專屬鬧你嘅話咧，就等於唔成功係嘛？未算好成功。冇錯。我唔知可唔可以咁講。大家好，歡迎又翻到嚟杞子心理學院啦！今日咧繼續有樹洞心理嘅創辦人 Peter 啦，同埋阿小嘅。咁啊，今日咧同大家講啲同日常息息相關嘅，除咗愛情，仲有呢樣嘢就係壓力。冇錯，香港人應該經歷壓力呢樣嘢咧係全世界。你有壓力，我有壓力。冇錯，我好大壓力啊！係啦，都唔知幾多年前呢條片，但係即係其實每一分每一秒都有機會經歷緊壓力，只不過多與少或者係令到你個心有幾窒息嘅啫喎。冇錯。咁 Peter 有冇遇到啲咩壓力？平時日常生活中都有啊，各方面壓力咯，做嘢壓力咯，人際關係壓力啦，金錢壓力啦。咁但係我覺得有樣嘢咧，即係今日我同 Kylie 應該會討論得特別有共鳴嘅，就係公眾人物嘅壓力啊。因為我之前咧，即係我之前訪問完另外一個 YouTuber，跟住我就同佢講話喺你成名嘅路上咧，如果你冇一個連登 post 係專屬鬧你嘅話咧，即係嗰係好重要嘅里程碑嚟㗎，就等於唔成功係嘛？未算好成功。冇錯。我唔知可唔可以咁講，但係我之前有個 post 係話啊，有冇人睇呢條友覺得佢好面目可憎？嗰下我睇法，我 check 咗人世個 checklist，終於有個 post 鬧我。就係連登嘅指標啊，登上咗連登熱門啊！我而家暫時就其實戒咗連登㗎啦。咁曾經咧都係一個常客啦。咁我係咪都可以 consider 自己算成功？呢個指標絕對係好成功。冇錯，冇錯。哇！即係咁啊，香港其實每一日都有好多嘢討論㗎嘛，佢哋。係啊。咁啊，你哋兩個係作為一個叫做公眾方向形式啦。咁你哋通常會有啲咩嘅焚埋你哋度嘅咧？其實我覺得好似頭先你話齋，即係外形就一定㗎啦，因為最主觀啊呢件事。咁可能有時即係自己演藝事業嘅講過嘅説話，其實都唔係，我覺得我 mainly 好似都係 appearance wise 最多人討論咯。我就 appearance 都係其中一個嚟嘅。咁啊，即係有 post 係 screen cap 曬啲我最核突嘅圖啦，跟住話呢個人好樣衰咁樣。咁但係即係我想講睇 Kylie 嗰啲 haters 咧，即係 in a sense 係令我感覺到一種安慰嘅。即係點解我 mindset 就係咁靚女都有人鬧佢外表嘅，咁我俾人鬧都好正常啊。都唔係嘅，好主觀嘅。即係例牌係嘛？即係你呢啲咁嘅嘢。咁嗰下其實係 sort of comfort 咗，所以我要多謝你，多謝你你嘅 haters。你呢個請教我。冇錯。因為其實咁我自己都，其實我開始呢幾年咧睇化咗好多。以前係幾大壓力嘅，即係會覺得好似我食緊每一嚿嘢都會提醒緊自己，我係咪我肥咗又俾人鬧啦咁樣點樣？即係曾經有一段時間我都好脹啦，真係。咁我會覺得啊，我啲 friend 都同我講佢話，唔使理佢哋啦，即係你 care 咪真係你自己都覺得有問題咯。咁我有時嗰陣時都會諗，咁我肥咗係咪真係有問題咧？即係我做呢行係呢一個行業係咪？係肥係唔可以嘅咧，即係我同自己其實即係開始係啦，講即係話佢行為唔會咯，冇問題咯。所以其實我覺得其實喺每一個國家每一個 industry 都一定有嗰位肥瘦一定有㗎啦。咁我就係同自己講我話，其實我自己舒服開心咪得咯。即係開始我而家就會終於 tune 翻個 mindset，覺得我唔需要 care。同埋我諗中意咩係咩藝人，其實係每一個人都好個人嘅自由嚟嘅。即係例如對外表點樣佢覺得好睇，其實好主觀啦。即係有人中意係比較有肉地啲嘅，有啲人中意瘦啲嘅。咁嗰個係好個人嘅自由。但係我覺得你好難滿足到晒全部人嘅需要。聽你之前講過係咪有同一個 post， 一個話你瘦得滯，一個話你肥得滯？我就係想講，明明有一段時間我都瘦到真係身邊所有朋友都話：哇，你唔好再唔食嘢啦，你太瘦啦。然之後都仲有人話：咁樣你都話自己瘦，我啱啱仲想話你肥添。之後就哇，其實你永遠都滿足唔到所有人。滿足唔到全民。但係其實有時我反而想問下 Peter，究竟即係佢哋喺
呢個網絡嘅世界咁樣 anonymous 又好啦，或者係即係實名咁樣啦，佢咁樣有啲 hate 嘅 comment， 即係有冇啲咩心理學嘅角度諗？咩心態啊嘛？有嘅，即係例如喺心理學上有一個叫depersonalization 嘅現象啦，叫去個人化。即係個意思係啲乜嘢咧？就係啱啱我咪前同Kylie 都傾咗啦，就係我相信我同你應該係從來冇一個人當面將呢啲haters 嘅説話講出口嘅。係啦，即係我記得一個 comment 好搞笑啊，就係即係有人喺度問候人哋啲家人啦，跟住之後我覺得個 post 咧係回應翻佢話：喂，即係不如你揾人嚟親身同我阿媽講，我好想睇到你講啊！跟住佢就即刻係收咗聲。咁我覺得呢個係好講到 depersonalization 嘅現象，就係例如你想象每一個人，即係學阿 Kylie 你話齋，你有壓力，我有壓力。Sorry， 唔係你話齋，巴士阿叔話齋。其實我哋好多時候需要發泄啊。而你網絡上就係一個最冇成本去將自己個 dark side 去 unleash 出嚟嘅地方。咁你可以將一啲好個人嘅嘢啦，而去 unleash 出嚟。而我覺得有幾個 point 係容易引起焦慮，亦都會 attract haters 嘅。我覺得其中一個例如外表啦，外表連帶埋嘅關係就係例如可能 relationship 啦，去到親密關係啦，甚至去到性，呢啲係因為人好重要嘅議題，所以佢哋其實會 build up 好多焦慮。而你想象下，當呢啲焦慮佢冇一個可以化解嘅途徑嘅時候，咁佢咪會揾一個好似同呢啲有關嘅對象去發泄出嚟咯。即係我哋會性化佢啦，就係做乜嘢都係講下佢個appearance 啦，甚至有啲 sexualize 嘅 comment 啦，或者例如另外一個，我覺得好多時候人有焦慮嘅係成功嗰種 sense of inferiority， 就係點解要揾咁多錢㗎？點解要揾咁成功㗎？其實你見 attract haters 嘅係最多係呢啲咯。It's a mixture of two things， 一個係佢自己嘅 dark side express 唔到，第二就係網絡可以係一個好即係你講乜都得而冇代價嘅環境。They never say it to our face， 係啦。咁但係係咪算唔算 jealousy 咧？你話譬如可能有錢啊，或者可能appearance， 可能對一啲佢哋覺得 achieve 唔到嘅嘢，算唔算係一啲 jealousy 令到佢哋有呢啲心態嘅？即係例如我咁去講啊，就係其實我覺得好多時候要了解呢個人心態。例如我自己做 practice 啊，我會嘗試代入就係究竟做嗰樣嘢有乜嘢用。即係例如我覺得我哋可以想象喺一個點樣嘅心態之後，你先會上某一個討論區，或者例如見到 Kylie 嘅 post 係打光唔得㗎，即係嗰啲乜佢實有金主嘅嗰啲，出唔出得街嘅呢啲？可以照講，因為我都唔明點解會有呢個諗法。即係例如啊，我嗰時同 Kylie 你傾話，有人話你揾金主啊嘛，即係實有金主去支持。我講得白啲就係 sort of 牽去有人包嗰個方向啦。係啊，有啲咁嘅 comment 㗎嘛。因為都係啲人同翻我講，因為我已經唔想再去理會。但係因為我覺得因為我突然間轉去做樂壇新人啦，做歌手呢件事啦，大家都會覺得好大嘅轉型嘅變化。咁點解人我都想問，點解人唔可以諗其實我係獨立歌手啦，咁之後我再有訪問我先可以去講呢件事啦。咁但係大家嘅諗法就會係因為我外形啊，我外表啊，定係咩？會 lead to 啲人一定會覺得你一定係有幕後有人去幫你，你先可以做到啲咁嘅嘢啦。即係我去能力化，即係話係咩意思啊？去咗你嘅能力化。即係簡單嚟講，我覺得其實要代入下佢點解係一種點嘅心態，佢先會留依句令我覺得好舒服咯。係啊，因為我覺得你永遠要從一個壓力嘅 release 嘅角度去講嘅，即係 they don't do it for no reason，they do it for some reason，do it for some purpose。咁你想象下就係例如，假若有一個人可能佢對幾樣嘢啦，對 success，或者例如可能對 appearance 有啲焦慮啦。咁樣就例如你想象下喎，例如可能佢對事業有啲焦慮，跟住而家你個 story 即係例如啲 present 咗 side 就係你係想自己做一樣嘢啦，跟住即係總之係有個靚女想用自己力量去做一樣嘢啦。咁 in some sense 係呢樣嘢 trigger 咗佢有 anxiety。咁人一有人生嘅條，就要 discharge 佢。咁而一個好容易嘅 discharge 係佢俾人包㗎。咁你嗰下個心咪即刻舒服咗，鋸咗。純粹想抒發自己嗰下心入面講啲咩？係啊。因為我自己成日同啲 friend 傾偈咧，我都會話，即可能因為我身邊嘅人都唔算係
會好 comment 呢啲嘅一啲朋友啦。咁我哋就話其實有時生活好多嘢發生緊，咁我哋食飯一定會閒談啊，點都會講下呢個世界發生緊咩事啊，好多 couple 點呢個明星點，一定會講。但係你可以同朋友傾，但係點解你會有一個舉動去走到去網上，你要打完呢個嘢你先舒服，即係我覺得係其實唔同，即係你閒談同你真係實質做呢件事。我覺得咁樣諗，即係我會覺得 hater 如果依家我去分析嘅話，成本太低啊，做呢樣嘢。hater 成本超低。其實嗱，我想開個電話或者開個 account，咁可能打嗰個嘢，可能最多個手指可能喐嗰幾下，係咪先？即係嗰樣嘢其實對於佢嚟講，佢首先佢成本咁低，佢都唔使諗啦，係咪先？即係因為你試下，如果你做 hater 成本可能要1000蚊。先打個 comment 咁可能一定唔會冇晒啦，全世界即刻好開心。同埋我覺得呢個位公眾人物永遠有一個不利於我哋嘅地方，就係 our reputation is at risk，but not for them。即係例如我諗翻起好耐之前有人 challenge 我啲專業能力咁樣啦，咁佢喺即係 IG 度講啦，咁其實對呢樣嘢我一直好想嘅，就係我同佢講話，喂，不如咁啊！我哋揾日出嚟當面傾。我哋即係你真係覺得我做嘢有問題，Let's have a discussion，Let's settle it out。跟住之後佢就係消失咗。咁我就會影響咗你啊！會覺得其實佢係咪真係唔得㗎？即係佢嗰啲 hater 嘅言論就會影響到你。係㗎，即係所以我想講就係其實即係有時我都係雙面人嚟嘅，就係例如名氣可以為我哋帶嚟好多嘢啦。我亦都唔會否定呢樣嘢，的確帶咗好多 benefit 俾我。但係I think it's a double-edged sword。就係呢方面其實我覺得對公眾人物亦都係好不利。個 risk 就係即係要你死食晒咯。但我覺得頭先 Peter 講一樣嘢，同我有啲唔同嘅，我覺得幾有趣呢個係我成日都會諗。點樣 react to haters 咧？即係譬如頭先你都會係，不如你當面出嚟我講，你係會 react to 佢啦，或者我有時見到好多好 funny 嘅 artist 啦，佢哋會覺得我同你玩咯，喂即係搞笑啊，係啦，join 下你個 conversation。我嘅 approach 咧，其實係。即係我有時都同阿小傾過呢個問題，我係一律都唔回應，即係全部我都 ignore。但係咁其實有冇話我 ignore 好啲啊？定係佢哋其實反而即係我 ignore 佢係會覺得我都唔好玩嘅，我走咯，我唔理呢個人，我玩同下一個鬧，定係還是佢哋會覺得呢個人唔覆我，我更加想同佢 challenge 落去咧？我反而對嗰啲 haters 佢哋即係個冇乜太大興趣，我反而對你點諗大興趣啲。即係例如你覺得呢個你應對呢樣嘢方式點樣影響你？可能其實因為佢哋講嘅嘢都係不實啦，對我嚟講，或者係佢譬如我即係可能 challenge 我inside 嘅嘢不實 outside 嘅嘢我更加無話可説。佢肥唔肥收唔收靚唔靚你自己決定㗎嘛。我覆嚟都冇意思，即係呢個係我個 concept，所以我就選擇 ignore 咯。咁但係可能呢個都係屋企人教嘅，即係譬如有時細個你遇到啲人唔中意你，咁佢話你咁擺喺人哋度，你做咩要理人哋啫？咁樣咁佢就會叫我唔好理佢哋啦，你唔理佢哋咧，佢哋自己會走噶啦，冇人。但係如果譬如嗰個留言假設啦，攻擊咗你啦，即係有啲嘢即係直接傷害咗你，但係 ignore 咁你變咗冇解決過呢個傷害咯。會唔會咧？即係可能睇唔到，但係譬如可能覺得即係你好 Q 樣衰咁樣啦，咁你睇完之後頂啊，即係要嬲噶嘛。咁但係 ignore 之後，你係咪冇得解決呢一個？你會唔會？我諗係一入行頭2年咧，頭1-2年係最介意，因為即係細個係會有啲人同你討論下你嘅外形，但係講緊係咁大個 majority 嘅人去討論你個人嘅時候，你就會開始 panic 啦。咁但係去到而家呢 moment 我真係唔係好介意啦。即係我兩個回應啦，同埋即係例如你普通人討論外形，你好少係即係把口賤到話係喂呢個人肥到好似個波咁，佢好樣衰。即係你人生中係可能都會聽到啲説話，但係我相信係唔係成日聽呢啲咁嘅説話噶嘛。咁啱啱阿小講嘅 point， 我想攞少少 psychology 去回應。即係嗱，你啱啱個講法係話你去消化咗佢哋個衰嘛，你唔回應就你解決唔到個壞嘛。但係我要問個問題就係點解佢哋個壞係關我事嘅？即係我覺得呢個係一個 confusion of boundaries 嘅嘢嚟嘅，就係冇錯啲 haters 有恨意，咁 haters 有恨意唔關我事噶嘛。但係有時候好多時候點解會有 haters， 或者你俾 haters 影響個心理狀態？
好多時候係源自一個對於外界同埋我哋自己嘅分野程度不足。我哋心理學上會將佢稱之為一個叫分化 differentiation 嘅術語。咁你咪導致到嗰啲人有啲 shit talk。我一定要回應咯。你覺得我需要回應先係回應到佢哋嘅衰咯，但係唔緊要，即係佢衰就由佢衰啦。嗰啲係佢嘅部分嚟，That's none of my business。幾好啊！咁算係我個 approach 算係啱咯，係咪？因為我係選擇咁，因為我就覺得點解我要同你去 involve 或者 interact 係你對於你嘅言論啦，你明唔明啊？即係因為以前我唔開心係因為咁女仔都會介意我咪唔好睇啊，我咪肥啊咁會諗，而家。反而我會諗嘅嘢就係，我會好介意我身邊最親嘅人點樣話我，即係我 even 我譬如上一集我都有講原生家庭啦，我屋企人唔知點解好慣性嘅，一見到我點解你肥咗咁啊？你上個禮拜嗰集見到你上電視好肥喎塊面，你個頭你都 set 到，永遠都係一啲。negative 比較係啦 judging 啲嘅嘢，咁但係其實佢哋好錫我嘅，咁但係可能講出嚟咧就口頭禪，即係係啦慣咗 judge 咗先，咁但係網上嘅人我會覺得你又控制唔到佢，第一，第二係即係其實關佢咩事咧？我諗個出發點都好唔同係嘛，即係嗰隻類似一種溝通模式，家人嘅始終有 real connection 喺度。係啊，或者我朋友，即係啲身邊嘅人咯，起碼佢識你，佢識你，佢知你 ongoing 緊啲咩事。因為有一段時間我係耳仔又唔舒服啦，咁我就食藥食到荷爾蒙失調就暴漲咁樣。咁我屋企人會知我咩事，佢唔會話哇你肥咗咁多，佢唔會咁講，但係。網上嘅人就會不停係 attack 你肥咯，咁但係你都唔會知我 ongoing 緊啲乜嘢，咁係咯。係，所以我覺得你即係我覺得好 long story short 就係你開心咪得咯。係啊，同埋你 Kylie 你知唔知 haters 睇咩？佢哋最唔開心啊！佢就係睇到我哋好若無其事，當佢哋冇到咁討論佢哋啊。係啊，即係你可以想象下就係例如我想象到樹洞香港或者 Kylie haters 啊。佢睇呢條片啊，即係你 save 佢內心世，佢而家感覺心好谷㗎，嬲爆，應該即刻想留意一個 hate comment，冇錯，即刻下邊寫 comment。呢條片會突然間有好多唔同嘅言論。冇錯，但係我最後尾想個 point 就係其實嗰個 negativity，即係 at the end of the day is something within them，就係對我嚟講唔需要 confuse 佢哋咯。即係我之前拍片都講過就係我應對啲 negative comment 有3個準則嘅，基本上咧一個 negative comment 要令我覺得介意咧，係必須要符合呢3項準則嘅其中一樣嘅。第一就係我本身 care 你嘅我個人，第二咧就係你會俾錢我嘅，即係我係啦。第3咧就係你講嘅嘢係 make sense，真係有道理嘅。咁如果3個都唔中喎，咁就即係算啦。It's alright，你中意講咩？啱頭2個新學到啦，但係第3個我覺得其實我都有呢個諗法，就係有時有啲 comment 雖然係唔好，但係可取，可以係有嘅，冇錯。咁所以我自己而家會過濾咗變咗，但係我覺得有時其實嗰個生態，即係我哋頭先講嗰啲可能輕強啲啦，即係可能攻擊下你外形啊少少，但係其實而呢幾年啊，我覺得係喺唔同嘅國家，尤其一啲 celebrity，真係因為一啲網上嘅言論咧，令到佢哋係可能離開咗啦。我哋其實即係你覺得嗰個點樣可以因為外界嘅影響，令到咁直接，令到佢唔想再有呢個慾望咧、生命咧，即係點解會放棄咧？係即係首先跌咗落黑洞咁嘅意思。係啊。即係首先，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幾嚴肅嘅議題啦。我諗我好單一，好難講話單純因為網絡上嘅嘢去令到一個人輕生嘅。但係我覺得有一個係公眾人物會有嘅壓力係其實我哋 present 出嚟嗰一面係我哋幾單一嘅一面嚟。即係我識到好多公眾人物，或者例如我自己啦，都會有一種感覺就係。有時候喺一個真實嘅人際關係嗰度，我哋都要 hold 住嗰種形象。即係例如我舉少少 personal 嘅例子啦。例如我 around 10年前，即係嗰時我仲未開始搞呢個 channel 啦，我好中意去啲唔同讀書會嗰度。咁嗰時啲人去認識我，就係因為 Peter 啊，即係因為我個隱驗，唔係因為佢睇過啲片啦，成。咁但係而家我基本上冇乜呢個情況啦。即係例如去親一啲叫知識討論嘅場合啦。基本上我問題有幾多 percent 人識我啫，但係實會有人識嘅。
咁嗰個位就係我覺得咁樣啊，當然係有 benefit 啦，但係其實反而係一個壓力嚟嘅。而好似當你個公眾人物個身份同你個人個身份 merge 埋一齊嘅時候，就無可避免地有一個現象，就係你對於自己嘅評價就必須要受到公共輿論去影響。即係我覺得得之荊州係咪叫得之荊州失之荊州啊？即係成也 KOL，敗也 KOL。咁我覺得嗰個 crux of the issue 係嗰個 merge of identity 咯，就係你唔係一個公眾人物以外，你仲係啲乜嘢？I think that's a really important question。就係例如我除咗喺樹洞香港之外，我仲係一個點樣人 ？Kylie 除咗你嘅演藝事業之後，你仲係一個點樣人？如果答案係冇嘅話，咁好自然地，因為你成也成名，敗也成名啊嘛，咁自然地網絡上嗰啲咪 equate 咗你嘅 self identity 咯。咁我覺得其實最重點嗰個位其實應該係好似你頭先話就係嗰個身份已經係太 public，即係你唔可以再係做自己咁樣去對住所有人。因為我覺得頭先咧，我同阿 Peter Michael 都有傾嘅少少偈啦。我覺得有一樣嘢最難過嘅，就係我哋每一個人都經歷緊啲唔開心嘅嘢，每日開心唔開心都好啦。但係我哋工作嘅時候，我哋望住鏡頭，我哋都係要 be professional， 都係要笑，即係即係好 honest 咁樣講。有咩可能你一路做咗入行咁多年，拍嘢冇試過經歷啲好唔開心，好想崩潰。Even 我可能有時 live 講緊足球嘅。其實可能嗰下我內心已經係撕裂心碎想喊，但係你都要望住個鏡頭，係啊。其實有時啦，啱入咗口球啊，好開心啊！有時係笑到咧 ，even off work 你都嘴仲係笑緊。呢個你有冇經歷過呢啲咁嘅感覺？我可以分享下幾唔同嘅，即係嗱，我少少 wrap up 啦。我突然諗到一樣嘢，就係我覺得 haters gonna need to get a life，but we public figures also need to get a life outside of our career。即係我覺得呢個就係講緊，即係你啱啱足球嘅樣就係講緊呢樣嘢咯。就係雖然你係好傷心啦，但係你嗰個 public figure 嘅嘢唔容許呢樣嘢去呈現自己出嚟啊嘛。咁嗱，我想分享一個我覺得關事嘅經歷，跟住我再回應下我點樣睇呢樣嘢。就係我諗大家都知，即係我會做 psychotherapy 同埋一啲 counseling 嘅工作啦。我耐唔耐嘅一啲經歷就係其實嗰日我狀態係都幾差嘅。即係好唔開心啦，或者即係我哋呢行唔係冇煩惱啊，而係我諗我哋學嘅就係點樣處理自己嘅煩惱啦。跟住我想講，其實我 client 係俾咗好多力量我嘅。即係佢會有時即係首先第一樣嘢就係當我見 case 嘅時候咧，我係會好 focus 喺個 client 嗰度嘅，我會放低自己一直諗緊嘅嘢先。而喺嗰個過程當中，我哋會經歷一種好嘅關係啦，即係希望就係我哋 heal 咗 client 啦。但係其實我想講 vice versa，我嘅 client 亦都係 heal 咗我。佢俾我感受到就係雖然我好唔開心，但係我仍然有同人 connect 嘅能力。咁我覺得呢樣嘢可能同一個單純講嘅唔開，即係扮嘅開心，我覺得係有分別嘅。就係例如嗰個狀態究竟係OK，我平時嘅足球比賽，係啊，喂 ，hello， 佢仲入咗球啊，耶！嗰隻定係你真係可以將個專注力 refocus 喺嗰下，我覺得係有個分別喺度嘅。即係我會比較好奇 Kylie 嘅位就係你啱啱講緊個 state of attention 係講緊我需要扮開心啊，定係你真係純粹 focus 喺唔好意思啊。真係純粹 focus 喺你處理緊嗰樣嘢度，我覺得 makes a difference。我覺得有兩樣嘢頭先你覺得好，就係一個咧就係我 focus 喺我自己工作入面，focus 到我連自己都忘記咗自己唔開心咯，係一路笑到自己 at the end 放工，我都可能同啲人 social 做笑緊。咁但係咧，即係我又因為我唔係好中意逼自己太 fake 去笑啊，咁所以其實咧，我覺得你啱啱同你講話，你同 client 嘅嗰個 connection 啦，我有時做緊嘢 ，even 唔係足球啦，就 whatever 我做緊嘢嘅時候，我有啲觀眾咧會真係同我講或者 DM 我，佢話我 feel 到你個狀態今日唔係好好啊，希望你冇事啦，或者可能我見到你，即係可能佢 feel 到我嗰個
笑容，唔係話假，但係冇咁燦爛。因為我係一個長期都好中意笑嘅人嚟嘅，但係佢會 feel 到好似有啲攰啊，嗰個感覺，個 energy 好低。咁佢哋會安慰我啊，會話希望你要加油啊。佢哋會話你平時做嘢，我見到你笑咧，俾我好大嘅動力㗎。我會好支持你。其實 in some way 調翻轉係佢令佢撐翻住我，即係我覺得嗰個 connection 係好特別㗎，係啊。即係啱啱講咗好多工作人物我哋壓力啦，但係類似嘅 comment 我都收過，即係我覺得其實係一個好窩心嘅 moment。即係雖然係素未謀面啦，但係其實嗰種係好真實咯，嗰種 connection 係。咁啊人咧永遠都係記得啲唔好，就冇咁容易記得啲好嘅。咁其實我哋盡量都記得多啲好嘅嘢啦，係啦，好多好開心嘅呢個世界。希望我哋12月大家唔知呢個時間係幾時啦，咁但係都同大家講聲 Merry Christmas，聖誕快樂，聖誕快樂，下集再見。